因為今次係海關首次自行繁殖計劃啦，我哋就俾咗6個名啲犬隻，而佢哋個名嘅頭一個英文字母咧拼合埋一齊，係會成為 legend 呢一個字嘅意思，即係傳奇咁嘅意思啦。即係其實係意味住我哋海關咧係有創造傳奇，要尋求突破咁嘅意思嘅。6隻犬隻裏邊咧，頭嗰2隻係女仔嚟嘅。跟住後邊4隻咧就係男仔嚟嘅，咁佢哋個個都有唔同嘅性格嘅。我哋揀呢個繁殖計劃嘅母犬同公犬咧，都係佢哋嘅血統非常之優良。咁再加上咧，我哋喺幼犬階段咧已經提供咗好多一啲基礎訓練俾佢哋，所以幼犬咧係好容易將佢嘅潛能發揮出嚟。咁如果係唔合適嘅幼犬，我哋係會交俾漁護自然護理處，咁佢哋咧係會可以安排俾人領養呢啲犬隻嘅。咁啊，大家姐咧就係比較主動嘅，亦都係即係大膽，係勇於冒險，所以每一次一齊玩嘅時候咧，大家姐都會首當其衝去嘗試新嘅遊戲。第2咧就係 Echo 咧就係二家姐，咁但係佢咧相對咧就係比較內斂，好多時都要睇下阿家姐點玩，佢就會咧去跟從咁樣樣啦。之後就到 Gasper 啦，咁 Gasper 咧喺6隻之中嘅性格咧就比較溫和啲嘅。每當佢家姐同埋細佬玩得好瘋狂嘅時候咧，佢往往咧就係最斯文同埋最保持到佢個風度嘅一隻嚟嘅。Elmo 佢就冷靜啲，同埋好中意聽人講嘢嘅。佢天生咧額頭嗰度咧就比較多皺褶，望落去都好似成日皺住眉頭咁樣嘅。咁我哋同佢講嘢嘅時候，佢又會側起個頭，好似聽我哋講嘢啦，分析我哋講緊啲咩咁樣。我哋笑佢咧成日思考家咁樣嘅。咁啊 Nicky 其實佢咧就佔有欲好強嘅喎，同埋佢都好好奇、好八卦嘅。當有人行過啊，或者有其他聲響嘅話咧，佢都會望實嗰個方向好耐。咁而阿 Danty 咧，佢就係好有領導風範喎。咁每當佢去幼犬活動室玩嗰陣啦，咁佢揀咗想玩咩玩具咧，而其他狗都同佢一齊衝過去一齊搶㗎啦。咁我記得當時咧生到第3隻嘅時候咧 ，Fifi 其實已經好攰啦個狀態。咁我哋等咗一段時間都未見第4隻 BB 出嚟喎。咁再過多一陣咧。咁 Fifi 喺 Rams 嘅安撫同埋鼓勵之下咧，終於生咗第4隻 BB 個頭仔出嚟啦。Fifi 嗰下咧係攰到冇力再將成隻 BB 推出嚟，嗰陣我就即刻去用手將 BB 拉出嚟啦。咁雖然我做過獸醫助護啦，但係嗰陣我都覺得好緊張嘅，因為稍有用力不當咧，咁 BB 好大機會會有生命危險。咁成功將佢拉咗出嚟啦，但係我發現咧佢冇呼吸喎。咁我即刻用毛巾去摸晒佢背脊啦。咁樣做咧係為咗刺激佢呼吸嘅。咁經歷咗一段時間嘅努力咧，咁 BB 終於有翻呼吸，咁我哋都覺得好安慰同埋鬆一口氣嘅。呢個咧就係幼犬活動室，咁我哋大概喺2個月左右咧，就會將幼犬帶入嚟呢個做訓練嘅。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透過遊戲嘅模式，然後咧就可以訓練到幼犬佢哋嘅社交能力啦、膽量啦、感官嘅認知啦，同埋對環境嘅適應力嘅。希望咧佢哋喺之後正式訓練同埋之後嘅工作咧之前做好準備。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玩具架，咁上面掛咗咧好多幼犬好中意嘅玩具嘅。咁大家見到咧呢啲嘅玩具都係唔同嘅形狀啦。然之後咧，當佢碰撞嘅時候咧，會有一啲唔同嘅響聲出現嘅。同埋咧，當佢咬落去嘅時候咧，其實會有唔同嘅質感，有啲比較腍啲，有啲硬啲。咁其實幼犬咧，佢哋咧會喺訓練途中咧玩呢啲玩具嘅時候，不知不覺間咧就係訓練緊佢哋嘅視覺、聽覺同埋觸覺。尤其是咧幼犬好中意咧玩呢啲毛巾卷啊、網球，佢哋會拉扯嘅，其實係訓練緊佢哋嘅含取嘅能力。
其實拉布拉多咧係一個獵犬嚟嘅。當佢哋喺野外做一啲打獵嘅時候咧，佢哋咬住個獵物就會得到啲快感。咁我哋呢個遊戲架其實都係遵照翻佢嘅天性，我哋希望咧模擬翻佢哋得到嗰個獵物之後去咬啊扯嘅時候得到嗰種滿足感。呢個就係關於一個嗅覺嘅訓練。咁因為我哋嘅搜查犬咧，其實主要透過嗅覺去搜查啲目標物嘅。咁啊，狗仔嘅嗅覺咧係大概人類嘅100萬倍啦。咁所以咧，我哋盡量喺 BB 幼犬嘅時候玩嘅時候，可以咧訓練到佢哋用嗅覺去揾呢啲目標物嘅呢個嘅能力。大概2-3個月度咧，我哋先會打針嘅啲狗仔。咁之前咧，我哋希望喺訓練室入邊咧，都可以模擬到一啲出邊做嘢真實嘅環境。咁啊，舉個例子啦，我哋會有一個嘅音響啦，同埋一啲嘅鏡嘅。我哋不時會播一啲出邊真實環境會有嘅聲音，譬如打雷聲啊、雨聲啊，或者可能係有車聲、人聲、飛機聲等等。例如啲飛機聲啊，或者頭先警號聲啊，或者係人聲等等，希望可以模擬翻咧當時佢哋做嘢嘅時候咧真實嘅情況。如果我哋冇練習過嘅話咧，去到真實工作嘅時候，好容易咧會因為呢啲嘅突然其來嘅聲響咧，佢哋會驚，又或者咧佢哋會分心。咁所以呢一個嘅聲響嘅訓練咧，可以保持佢哋平時工作嘅時候去集中注意力嘅。咁其實呢啲玩具咧，都係我哋希望模擬翻咧出去做嘢嘅時候地面嘅質感。隻狗仔咧好多時候都會出去咧做一啲嘅貨物搜查嘅，咁佢跳上一啲郵包啊，或者跳上一啲咧唔同水平嘅一啲嘅木箱嘅時候咧，佢哋都可能要用平衡力或者有膽量先可以做得到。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係等佢喺幼犬初期階段已經可以習慣咗做呢樣嘅能力。Good boy, you see that? Good boy. 咁呢一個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對佢嚟講，因為咧幼犬要轉入呢個嘅隧道咧，佢面對嘅就係一個黑暗嘅環境啦。狹窄嘅空間啦，同埋見唔到盡頭嘅。搜查犬出去做嘢嘅時候，去一啲嘅貨櫃入面，要穿過一啲嘅雜物中間去搜尋目標物，其實都係同一個原理。咁所以咧，所有呢啲嘅玩具啦，總括嚟講，其實我哋希望就係喺幼犬佢喺細個嘅時候訓練嘅黃金期，可以咧用一個遊戲模式，令到佢哋咧可以有膽量，然之後有感官嘅認知，同埋對於呢個環境咧有一個熟悉感。從而咧對佢將來嘅一啲搜查啊，或者係正規訓練嘅時候，可以有得幫助。佢哋一出世嘅時候咧，都係會一齊住嘅，因為佢哋都要靠媽媽嘅奶啦嚇。咁但係到大啲咧，佢哋就會有自己獨立嘅籠啦，比較細嘅啦。再大啲咧，佢就會去到自己有自己嘅一格犬舍。見到媽咪會好開心嘅，但係大部分時間媽咪因為而家已經咧翻去工作崗位度做嘢，做翻搜查犬嘅職務㗎啦。咁所以大部分時間都見唔到媽咪嘅，但係佢哋會見到兄弟姊妹一齊咯。咁所以呢一段時間咧係即係可以咁講啦，佢喺1歲之前未曾正式接受訓練咧，最開心嘅童年嚟㗎啦。咁稍後咧佢哋就要分派去俾唔同嘅領犬員做訓練咧，咁佢哋嘅見面嘅機會可能就會少咗，即係共處嘅時間係會少咗。如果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记给我点赞、留言、分享、订阅哦。Give us a like for more videos on adorable animals. Do not forget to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